我係 Connie 黃子瑩啊。唔少人咧都希望人生會係風平浪靜、平平安安㗎啦。咁但係當遇上風雨嘅時候咧，又令到我哋有意外收穫喎。咁今集我要訪問嘅嘉賓咧，正係咁樣，直至到佢遇上衝擊同埋風暴嘅時候，令到更加體會到家人嘅愛啊！咁佢就係黃子晴 Adrian 啦。Hello Adrian 你好啊。Hello，Connie 你好。Hello。我知道咧，你已經入咗行2年啦。唔少人都可能仍然都話，哦，你係黃日華嘅女，黃日華嘅女。其實你介唔介意嘅咧？其實我又冇話介唔介意咁樣，因為始終我覺得呢個係事實嚟嘅，咁我又唔會即係話一定唔可以提啊，一定唔可以同場咁樣咯，係因為始終覺得佢係即係有經驗嘅人嚟噶嘛，咁可以教識我好多嘢咯。咁你之前就同爸爸一齊開工添喎，係啊係啊，感覺係點㗎？都幾得意嘅，因為成日啲人都覺得佢係即係好噴火咁樣噶嘛，佢有個花名叫噴火啊，即係啲人可能會覺得係咪好惡嘅咧佢咁樣，咁其實就唔係嘅。但係同爸爸一齊做嘢會唔會好大壓力嘅咧？初係真係會嘅，因為始終我入咗行第一套劇就係同佢一齊合作啦。咁可能有時一啲劇本上面或者即係驚背唔熟啊，咁就可能影響咗成隊 crew，即係可能冇得收工啊，拖延咗時間，咁就會比較驚啲咯。係啊，但係始終有佢喺度都好啲嘅，即係佢會叫我你當玩㗎啦，淡定啲啦咁樣嗰啲咯。係啊，同埋會教下我即係睇下劇本咁樣嗰啲。嗰啲技巧都好好喎。係啊係啊。咁細個嘅時候就係爸爸媽媽都係藝人啦。其實對於你嘅童年嚟講，有啲咩影響嘅咧？有啲咩影響啊？可能即係比較細個，可能幼稚園嘅時候就佢哋會忙少少咯。咁因為正值就係爹哋最多劇拍嘅嗰段時間啦，同埋因為媽咪就啱啱轉咗行做保險，咁就開始就冇乜人喺屋企陪我咯，反而就成日同啲菲傭姐姐玩啊咁樣咯，咁就先等到夜晚佢哋翻嚟食飯。但係大咗少少之後咧，例如8、9歲度啦，咁到小學升中學嗰段時間，咁就爹哋會得閒啲咯，就會帶我去啲戶外活動啊，然後就譬如游下水啊，踩下 roller 咁樣咯，好似當陪翻我咁樣。係啊，時就好忙啊。係啦，係啦，係啦。因為佢真係太忙啦，可能嗰陣係咯，咁就好細個，仲係即係手抱 BB 嘅時候咧，咁因為佢成日拍古裝噶嘛嗰陣時候。都冇乜時間喺屋企㗎啦。總之佢一休息咧，一有時間就會即刻翻嚟，但係仲係戴住個頭套啊，咁樣笠住古裝嘅造型。咁我就細個嘅時候可能慣咗佢個古裝造型嚟探我啦。跟住之後有一日佢終於係全日放假，咁啊做翻自己個樣，平時個樣咧，跟住翻到嚟抱我咧，跟住我係喊咯，因為我係完全唔認得佢即係正常嗰個樣，已經記住佢係可能戴咗頭套嗰個樣咯。我因為我見到台面上有好得意嘅公仔啦、手作啦，呢啲就係全部你嘅作品嚟。呢啲就係我而家做嘅作品咯。咁我自己有個 online 嘅首飾店嘅，叫做 Oh My Dear， 係啦。咁就主要就係做啲特交嘅 accessories 咁樣咯。我中意你手上嗰個。係呢個就比較 grand 少少，同埋都係用一啲動物做主題嘅。係啦，譬如呢個係一個熊仔啦。咁其實同埋一啲自己中意嘅嘢啦，我自己就好中意 Wally。咁就自己畫咗個窩蓮喺上面咧，就第一層膠咁樣咯，就做咗個扣針啦，係啦。整嘅女仔係唔同。係啊，整個俾你先。係啦，佢話㗎。佢哋都好好嘅，都知我有興趣畫畫咁樣，咁就會幫我報啲興趣班啊。譬如有時幼稚園逢星期6日有啲興趣班，一啲畫畫班啊，咁就會幫我報咯。同埋我都喺出邊都令我學下啲陶瓷班咁樣咯。哇！即係你好中意整啲手作。係啊，因為同埋爹哋喺我細個嘅時候都好中意摺紙嘅，即係你唔好見到佢好似可能淨係中意踢波啊咁樣，但係其實佢都對小手工好有興趣咯。好，暫時同 Adrian 傾咗先，轉頭翻嚟咧繼續傾下媽咪嘅。好，繼續會有擁抱愛。16歲嗰年，知道咗呢個秘密。咁你想過我過到幾時啊？我想自己搬出去住啊！新曉啦，你今日結婚啦？想睇莎娜美擁抱愛足本版，請即登入以下網址。
咧同 Adrian 傾完爸爸啦，而家講下媽媽。咁其實 Adrian 心目中媽媽係一個點樣嘅人咧？媽媽係一個女強人咯，我成日覺得係啊，因為佢係做保險噶嘛，即係做保險經理咁，有好多下屬咁樣啦，好似一個女 boss 咁樣咯。咁有時會對住我語氣，可能都會真係重我少少。佢有啲好執着嘅人嚟嘅，係啦，同埋但係佢都幫咗好多咯。譬如喺我入呢一行啦，咁演技嗰啲就可能真係爸爸教嘅，但可能譬如儀容啊、化妝啊或者裝扮上面咧，媽媽就會提點我多啲咯。係啊，即係佢都係 professional，即係佢好識佢好蒲㗎佢，點蒲法咧？點蒲法啊？咁其實因為我自己私底下咧就中意比較 casual 風嘅着得，同埋都好少話買名牌嗰啲，因為成日覺得名牌都係遲啲儲到錢先買嘅咁樣。但係媽咪咧就教咗我一樣好重要嘅嘢咯。佢話即使你而家唔買名牌，但係你得閒咧都應該買一啲時裝嘅雜誌，起碼知道每一年今季興啲乜嘢咁樣咯，咁就唔會話真係 out 咗咁樣。舊年嘅時候，咁媽媽就證實咗係患有急性血癌嘅。咁其實我相信每一個 family 即係有成員患病嘅話，都係一個打擊啦。咁當其時你嘅心情係點咧？其實嗰陣係真係好突然嘅，因為我係全屋企最尾一個知道呢件事嘅。咁因為我哋屋企人都成日溝通，成日聯絡㗎嘛。跟住就第二日，爹哋就無啦啦話我媽咪去咗澳門做嘢咁樣，所以就暫時 contact 唔到你住，咁我應該覺得好奇怪，即使你唔打電話都可以 WhatsApp 咁樣噶嘛，點解好似無啦啦消失咗嘅？跟住揾佢又唔覆我咁樣，好啦，到我翻咗嚟啦，連續幾日都揾唔到佢，然後到因為我翻嚟之後有一日咧都仲有個好重要嘅 job 做嘅，咁到做完個 job，跟住爹哋先話俾我知，原來媽咪係呢個病咁樣，跟住嗰陣就喊到收唔到聲咯，我會覺得係點解到呢個時候都要係着重我嘅感受咯。我好記得第一次即係知道呢件事就第一次去醫院探佢嘅時候，跟住我同佢都好似忍唔住眼淚咁樣咯。然後佢就即係捉住我隻手話我仲要等你結婚生 BB 㗎咁樣嗰啲，跟住我就嚇到咧，係啊，跟住忍唔住眼淚。咁嗰陣我係真係喊到收唔到聲，我未試過喊得即係咁激動咁樣。咁佢都係咁即係拍下我背脊啊咁樣咯。咁都 feel 到佢其實即係可能個面度冇喊到，個心好似真係喊緊。咁當其時就係最後一個知道媽咪患病啦。咁好啦，喺康復嘅過程之中，你點樣去氹媽咪咧？其實每日都會去醫院度陪佢咯，因為都驚話喺醫院佢會即係好孤單啊，好唔開心咁樣。咁我做嘅咧，其實我就中意整一啲小禮物，因為我中意 DIY 嘛，咁我想氹佢開心。因為我知道佢其實最掛住咧就係屋企佢收養嗰隻14歲嘅古代牧羊，同埋我之後都有畫過一幅油畫嘅，就係用佢同埋古代牧羊，即係我家隻狗狗嗰個相咧，然後就畫咗幅畫，咁都有咁大張嘅，係啦，咁就拎咗去醫院就掛咗喺嗰度咯。好體貼。同埋我同爹哋咧都好想鼓勵佢，可能有時我哋真係做嘢唔喺佢身邊咁樣啦，咁好搞笑。我爹哋咧就連咗佢自己個樣嗰張 poster 啦，平時做嘢嗰張，然後自己畫簽名咯，然後寫老婆加油咁樣。你話之前屋企係好酷噶嘛，大家係啊係啊，有冇呢件事之後大家親密咗咁樣咧？都係比較疏遠少少嘅以前，因為大家都好靜又唔係好中意講嘢咁樣啦。翻嚟閂埋房門咁樣。係啦，一翻咗屋企食完飯咧就各自翻房做自己嘢，即係睇波嘅睇波，跟住我做 DIY 就自己孭埋睇電腦啊咁樣啲。反而而家就真係聚埋一齊食飯，咁有時食完飯食下生果睇下電視，呢啲時間其實都覺得好溫馨。係啊，咁好開心嘅係媽媽就逐漸康復緊啦。其實呢段過程之中最想多謝嘅係啲咩人啊？最想多謝係舅父舅母咯，因為其實佢哋都住得好遠嘅，同埋我哋唔係成日見。但係因為呢件事咧，佢哋知道我同爹哋都好忙，咁有時去唔到醫院睇媽咪，咁就每晚都去照顧媽咪咯。尤其是係舅母，因為佢係每一晚都喺醫院即係過夜陪住佢咯。其實仲想多謝男朋友同埋佢媽咪咯，因為佢哋都好好嘅。咁阿 Auntie 咧好中意煲一啲健康嘅湯水，
咁佢知道我媽咪有呢個病之後咧，就即刻揾一啲癌症嘅餐單啊、啲菜譜，咁睇下有冇啲嘢食係可以補血嘅。同埋有時我工作即係忙得滯咧，冇時間去醫院睇我媽咪咧，咁我男朋友都會帶我去，即係照顧住佢先咯。好好啊！咁我知道你就希望等你媽咪好翻之後咧，就一家人一齊去歐洲旅行啦。因為你媽咪係中意探果園啊、睇果園咁樣嘅。咁希望早日康復，同埋一家人幸幸福福、開開心心咯。Thank you， 多謝 Adrian。咁今日咧同 Adrian 傾完偈之後咧，我好深刻感受得到咧，就係原來當一家人遇上風暴嘅時候咧，係會抱得更加之緊，更加之珍惜而家所有嘅愛㗎。咁我哋下一集繼續擁抱愛啊！